哇，科莫多龍啊！哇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科莫多龍，哇，佢跑入去啊！哇！影到。我哋而家去揾 Olivia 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喺度，企喺度，有一條柱。聽住歌好開心喎，不如睇佢做咩？因為我睇緊人哋打高爾夫球嘅。係啦，我哋而家起程去食 Burger King。我哋 Let's go。我哋終於行到去 Burger King 啦。而家我哋就想試下咧，有一個好特別嘅，有個早餐嘅牛角包款，大家睇下幾靚喎！牛角包手餅，係，要唔要睇下先？今日早餐我哋食 Burger King，真係不得了咁好。同幅圖有啲分別啊！睇下先，介紹下 Burger King 先，我哋。介紹下佢 Burger King 咧，其實唔係點解歷史已經悠久㗎啦。唔係啊，點解我哋咪都未講完嘅咧？因為 Burger King 歷史悠久，我哋去到將軍澳，唔係我哋去到新加坡，我哋都要食嘅。係啦，咁其實咧有咩特別之處咧？嗱，不得了！佢個包咧係咩包啊？係真係一個包嚟嘅，呢個係牛角包咁樣咯，即係好似張圖唔係牛角包嚟啦。係啊，其實佢出嚟個其實好似普通包。佢都變咗普通包嘅。係啦，其實佢有牛角嘅個樣係點㗎？牛角造型嘅包啊。係啦。咁呢個就有火腿啊、蛋啊咁樣啦，芝士。係啦。咁就咦試下佢用手食。我又唔記得帶啲搓手液出嚟。哎呀，唔緊要，最緊要落咩啊？茄汁。唔係茄汁嚟。你冇？我冇睇，我總叫紅色嘅茄汁啊。ketchup 跟住就 chili。咦係喎，係喎。哦，好食啊呢個。好食啊呢個，試下。個咪？係你要食得。唔係你換咗佢個咪㗎。哇，超好味呢個。好味到噴啊！真係要。幾好味喎，因為佢炸得好脆咯。薯餅真係正，薯波又係。我自己講10分鐘。我試下咬一啖俾大家睇下先，好唔好？你幫我掹一掹咁啊。OK。哇！哇！真係 juicy 啊！真係普通包嚟喎。真係一個普通火腿加蛋咯。同埋咧，佢個蛋咧，佢呢個蛋咧，正常夾包係咪應該係炒蛋或者煎蛋嘅？佢呢個似蒸水蛋。你望下呢個。蒸到硬咗嗰啲水蛋係啊，真係似蒸水蛋。係咪真係有少似？Let me try。但係個扒幾好食咯，好似好大陣蘑菇味。雖然佢蘑菇柯打絲。係啊。不過呢個包係有火腿味嘅，有蛋味同芝士味嘅。哇！同我平時食嘅包冇分別，呢個我覺得。我覺得都好食嘅，但我中意食呢個多啲咯。係呢個。嚟打。不如我哋俾一分先，我哋。好啊。好啊。好。1、2、3。得3分嘅，3分啊啲咩？呢個得2分添呢個。有唔同喎。我就係覺得個薯餅波波好食咯，另外一個真係3分啦，3分啦。我中意個麥喎。唔係個包係普通包咯，所以佢唔會唔合格，即係普通漢堡包咯，即係 M 記漢堡包。我總之真係牛角包嗰種鬆脆咁樣咯。係啊，真係唔係。好啦， OK，博物館見我哋。
各位觀眾，我哋啱啱嚟到呢一個新加坡嘅博物館，我哋啱啱嚟翻呢度，係真係幾靚，藍天白雲不得了，但係可惜嘅係呢度好悶啊！嗨，你好，咩事啊？冇啊，拍下啫嘛。我呢邊啲展英文係啊，簡單嚟講都可以認識下新加坡嘅歷史嘅，只係咁頭先你睇完之後，你可唔可以簡介下新加坡嘅歷史？新加坡嘅歷史咧，我覺得咧為咗你覺得頭先睇嗰啲，我睇咗好多唔同嘅嘢嘅，就好多展品啦。咁有冇睇過嘢啊？你有睇你睇過啲咩？我有學咗好多嘢。新加坡第一條美人魚幾時出現1510。 1510年嘅美人魚。嗰個圖啊嘛。咁佢對新加坡嘅影響係會係。會嘅。佢唔係新加坡㗎，佢喺張圖上面㗎。即係出邊遊翻嚟。喺地圖嗰度嘅。有冇介紹你今日去邊啊？其實今日咧，我哋去完 Burger King 咧，就去咗呢個新加坡博物館啦。OK。Burger King 本人咯。Burger King 喺度。呢個係 Burger Boy。好，咁我哋嚟緊就會去個島啊！個島叫咩名啊？安全島。聖莊島。聖莊島。OK，而家我哋就去趕船啦！而家要，因為都其實1點開架船，而家12點55分。不過其實都出現一個問題嘅而家，因為出面頭先我先講話有機會落雨啊嘛，而家落緊大雨咯，而家唔知見唔見到啊？而家我哋一齊上船先，我哋而家哇幾開心，其實都啲上船而家我哋都咦聲啊 ！OK， 睇下去邊度坐先。運轉耐㗎。唔知㗎，但係應該唔係好耐嘅。我望咧應該係一上船就落。佢隻船係南丫島㗎嘛。佢係一即係點講係得一層嚟喎。你上廁所你？哎呀！Hello 喵喵 ，Hello， 可唔可以摸佢啊？你要俾佢俾隻手，佢肯聞佢，你先可以摸佢。佢應該冇興趣。呢個係貓嘅打招呼方法。Hello，Hello，Hello。喵喵喵！咦？唔理我嘅你。OK， 我哋而家去第二個島嶼啦。而家要去呢個叫做龜島啊。係啦。而家呢度都幾浪幾漂，其實都係啦。哇，高級。呢個叫做 Kusu Island 啊 ，Kusu Island 係啦，啊 Kusu 啊，唔係 Kusu 啊 ，SU 啊喂，好 ，Hello，
靚啊！呢個牌我覺得真係唔錯。同埋有好多古式嘅建築咯，呢度見到。哇！係幾靚。我哋而家喺呢度動物園喺邊啊？動物園咧？誒，唔係呢度烏龜睇喎，不如去邊睇下佢。哇！科莫多龍啊！哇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科莫多龍，哇！佢跑入去啊！哇！影到。OK， 欣賞呢個景色，我哋而家要上船啦。唉，行快少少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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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睇咗3-4秒啫喎。其實今次已經係有史以嚟 Vivian 踩得最耐嘅一次嚟㗎啦。好攰啊！咁樣跑，搭4點3船去食嘢先，係嘛？哇好！食嘢！哇！尋日食完個喇沙，我都唔想再食啊！等陣睇下可唔可以嗌先。點解大家行呢邊嘅？呢邊嘅喎，個箭嘴啊嘛，個箭嘴呢度指住嘅。你哋好攰啊！上船！係咪張飛喺佢度啊？張飛喺呢度係嘛？係啊，喺劉備度好似係。小心我 TP 啊，高高低低喎。哇！我哋上船啦，我哋。啊，上下船，休息下先，唔係講笑。坐下先。係有啲攰啊，但係諗起有得食嘢就正啦。但係而家咩行程咧？我哋去食啲嘢先咯，先再去你個咩 Otter 咯。但係4:10，去到都4點半。但係唔係喎，我覺得應該係去咗 Otter 先，因為你一夜晚咧乜都冇得睇㗎嘛。哦。跟住睇咗之後就直接食晚餐咯。好肚餓。都可以。你好肚餓而家？唔係，我可以買宵夜食噶嘛。如果真係肚餓嘅話。但係如果坐低食嘅話，應該就唔夠時間。唔緊要啊，夜晚先食啦咁。要瘦嘅節奏啊，各位，呢個係我要瘦嘅節奏。係我係要瘦嘅節奏啊，真好。係啊，我哋落船再講。嚟到 Garden by the Bay 嘅公園，好靚，好似外國咁樣啊！大家睇下，哇！但係見唔到曬啊，曬到不得了。哇！我哋而家係過嚟揾下啲 otter 啊，其實我唔記得咗 otter 係咩啊？海奶啊，係嘛？我唔記得咗係咪咁叫。但係我想講咧，去到呢度雖然熱啊。但係係好宜人嘅，我想講呢一度係好舒服，好舒服咯。哇！我哋不如一齊去尋下寶，睇下見唔見到 otter 先。各位，我哋嚟到呢幾棵樹嗰度，
不過我哋唔上去啦，因為要俾錢嘅。